Hello， 大家好，咁我叫方生啦，咁大家中意嘅叫我阿俊都 OK 嘅。今日同大家分享下咧關於瓷磚上嘅知識嘅，其實就係大家最常見、最常用嘅一樣嘢，咁每一個家庭都會用到噶啦。咁好似我後邊呢個大廈咁樣，其實你睇佢外牆好似係遠望過好似石屎咁，其實佢都係黐晒啲瓷磚，即係紙皮石。紙皮石係瓷磚嘅一種嚟嘅，佢都成棟大廈都要黐晒嘅。即係做咗呢一行都差唔多20年啦。今日我就想同大家分享下喺瓷磚上面嘅少少心得。唔知大家知唔知道呢？其實瓷磚同瓷磚呢個寫法唔同，個意思都係完全唔同嘅。有石字邊呢個瓷磚呢，咁佢就係由呢個低溫燒製嘅浸水磚；有瓦字呢個瓷磚呢，佢就係高溫燒製嘅高溫磚。咁陣間呢，我就會同大家介紹一下究竟呢兩隻磚喺實質上係有咩分別嘅。咁一陣咧，我就會同大家講解下咧，磚佢由個磚面去到個磚底，每一樣磚佢有啲咩分別。咁其實瓷磚咧，大家見到佢係有啲石紋啦、木紋啦，或者係好多啲幻彩紋啊、立體啊。其實佢最主要都係分兩種嘅啫，一個就係拋光磚，一個就係釉面磚。咁我哋首先咧就先講下呢個拋光磚先。拋光磚咧，點解大家喺市面上其實見到佢越嚟越少啊？係點解咧？因為佢其實都有啲缺點上咧，係慢慢係唔俾人接受噶啦。拋光磚係由一個磚胚燒製完個磚胚之後咧，再後期打磨拋光出嚟嘅。咁所以你見到佢啲紋咧，佢本身嘅紋就係佢磚胚嗰個紋嚟嘅，所以你見到佢變化會比較少啲嘅，同埋冇咁自然嘅。而另一個最致命嘅缺點咧，就係佢會食色嘅，佢係後期打磨噶嘛，咁佢面頭咧就冇做翻啲保護啊，或者燒咗啲油上去咧，咁啊變咗佢，如果你唔小心滴咗滴豉油，你發現唔到，你第二日先見到嘅時候咧，基本上你都係抹唔乾淨噶，因為佢會滲咗入去嘅。咁佢有咩優點咧？好多年前到今時今日都依然存在咧，就係佢個平整度。咁佢個平整度咧，咁好多裝修師傅都會好中意啲磚夠平整啦，因為佢係壓製後期咁打磨出嚟嘅，咁佢個平整度咧會比好多高溫啊或者低溫燒製嘅磚咧會好少少嘅。咁另外一個優點咧就係佢，因為佢係拋光啊，佢係拋出嚟嘅，所以佢嗰個面咧反光嘅清晰度會高啲嘅，係可以照鏡咁滯嘅。跟住落嚟咧，我哋就講下釉面磚啦。咁其實大家成日見到嘅木紋磚啦、石紋磚啦同埋雲石紋磚咧，其實佢都係釉面磚嘅一種嚟嘅。咁釉其實大家可以將佢理解為係一種顏料。咁工廠咧就將呢種釉咧畫咗落件磚度，變成各式各樣嘅圖案，再燒製翻出嚟。咁仿古磚咧其實都係釉面磚嘅一種嚟嘅，只不過就係工廠將佢燒製咗出嚟咧，再做一次做舊嘅工藝喺上邊咧，令到佢變成一種仿古磚嘅。咁其實木紋磚即係大家最常見嘅木紋磚啦，佢就係仿古磚嘅一種嚟嘅。咁釉面磚咧有咩優點咧？咁佢嘅優點咧就係佢係防污，係唔會索色嘅，因為佢係後期將啲顏料喺個面度燒製出嚟噶嘛，所以佢就算你滴一啲豉油啊或者有啲醬汁啊，時間耐咗咧，佢都唔會滲落去。咁另一個優點咧就係佢嗰個款式選擇多。頭先都講咗啦，有木紋磚啦、石紋磚啦，同埋雲石紋磚咧，其實嗰啲都係釉面磚嚟嘅。咁另外就係佢做出嚟嗰個花紋個細緻度係會比較高嘅，重複性冇咁大嘅。缺點係咩呢？因為釉面磚咧，佢嗰個工藝嗰個成熟度都已經好高噶啦，所以其實佢嘅缺點係比較少嘅。係佢啱啱開始即係國內開始做釉面磚嘅時候呢，因為佢嗰個工藝未成熟呢，佢燒出嚟嘅磚呢個平整度係會差少少嘅。不過其實近年好多大廠已經解決晒呢個問題嘅。咁頭先咧，我哋啱啱講完咧瓷磚磚面嘅分別咧，而家我哋嚟講下佢磚底嘅分別。咁其實瓷磚咧，其實最主要係分兩大類嘅，一個就係低溫磚，一個就係高溫磚。我再將佢細分少少咧，就係佢個磚底個物料係有啲唔同嘅，一個係陶質磚嘅磚底啦，一個就係石質磚嘅，一個就係瓷質磚嘅。咁陶質磚咧，等於係低溫磚，即係浸水壓。咁佢係有咩主要嘅分別咧？佢哋咁大家見到呢啲，呢個就係浸水壓陶質磚嚟嘅。咁佢咧個密度係冇咁高嘅，所以咧佢要浸完水先鋪得嘅。你見到咧啲水咧噴咗落去咧，其實佢係索晒入去嘅，即係呢就叫浸水壓。浸水壓係要索到足夠嘅水咧，佢先至可以開始鋪貼。咁高溫磚咧個磚底就係咁嘅，佢係唔需要浸水嘅，因為佢密度高啲，係浸都冇用嘅。佢啲水咧
係唔會索入去嘅。你見到啲水會流翻晒出嚟嘅，呢啲全部都流翻晒出嚟嘅，索唔到入去嘅。咁石質磚咧同埋瓷質磚咧，咁都係屬於高溫磚嘅一種。不過石質磚咧，佢嗰個同瓷質磚咧，佢個磚底係有少少分別嘅。因為石質磚咧，佢個密度咧係冇瓷質磚咁高嘅，所以大家平時見到好似呢種咧，少少帶少少偏黃啊、紅啊少少呢啲咧，佢其實就係石質磚嘅一種嚟嘅。咁佢另外咧，瓷質磚咧，佢個底咧係會比較偏白啲嘅，個密度會高啲嘅。其實低溫磚咧，大家都見到喺市面上咧係越嚟越少噶啦，因為佢鋪貼好局限，因為佢密度唔夠高，佢只可以鋪貼喺牆身嗰度，戶外唔用得，同埋地下唔用得。咁但係點解依然咧到今時今日都存在咧？因為低溫磚已經係好多年前嘅產品嚟嘅，就係因為佢唔夠平。咁大家見到佢可能廚房嗰個唔見光啊，都會經常有客人會應用到嘅，所以佢依然有佢嘅存在價值。而高溫磚咧可以用喺嘅地方咧就會比低溫磚多好多嘅，咁佢會比較硬淨啦，咁同埋室內啊或者戶外啊，其實佢都任何地方都用得嘅，牆身地下佢都用得嘅。而佢唯一唔好嘅咧就係佢會比較重。如果佢鋪喺牆身咧，其實佢要用一啲特別嘅物料咧，將佢黏貼喺牆身嘅，咁就會引致呢個佢施工嘅成本會高少少咯。但係因為佢密度高，佢防水嗰個性能會再好啲嘅，所以佢做喺牆身其實都係好襟用嘅。到最尾啦，磚底大家見到佢啲紋啦，咁佢每一款磚咧，佢個紋咧都唔會一模一樣嘅。咁其實佢係有咩作用嘅咧？其實係冇嘅，佢係唔會影響師傅嘅鋪貼同埋施工，所以呢個磚紋純粹係睇下間廠做咩出嚟，咁佢就係咩咯。咁瓷磚咧，佢仲有一樣好重要嘅嘢咧，就係佢分等級嘅，一個就係優等品，一個就係一級品，一個就係呢個合格品。咁就算係大陸好、歐洲好，其實佢都係咁樣分㗎啦。歐洲磚都係一樣咁分嘅，不過個名會唔同。歐洲就分3個 A、2個 A、1個 A 咁樣啦。咁其實佢哋有咩分別咧？優等品咧，聽個名就知佢一定係最靚嗰隻啦。咁佢就個磚面係冇瑕疵，同埋唔會有色差嘅。佢一批磚燒出嚟啦，咁佢會有啲燒得靚啲，有啲燒得冇咁靚噶嘛。燒得最靚嗰啲咧，佢揀出嚟咧就係叫做優等品啦。咁佢一級品咧就可能有機會嗰批磚入邊係會有輕微色差嘅，或者個磚面上有少少瑕疵嘅崩角啊，我哋叫針窿啊，即係有少少窿仔嗰啲咁樣咧。咁嗰啲都係一級品嘅一種。佢呢個情況其中有一樣佢都叫做係一級品嘅。咁最尾去到合格品咧，最低個級就一定係最差噶啦。咁就係頭先我所講嘅情況啦，即係一個色差啦，一個針窿啦，同埋嗰個瑕疵啦，即係崩角嗰啲咧，3樣嘢佢都會出現晒㗎啦。咁通常咧合格品咧係唔會出口嘅，因為出唔到口嘅。喺香港買咧，其實就會比較難啲買到呢個合格品嘅。雖然咧一級品同埋合格品咧，佢一定會比呢個優等品會平嘅，但係基本上香港係冇人會揾呢兩個等級嘅磚嘅，因為香港嘅人工咧係會比較貴嘅。咁正常都唔會為咗慳嗰少少錢去將啲殘次品黐落自己間屋度噶嘛？大家話係咪？咁瓷磚個面咧，其實佢主要咧係分4大類嘅，咁有光面啦、瓦面啦、半拋光啦，同埋磨砂面嘅。咁我哋睇下呢個光面先。咁其實光面咧，見到佢係一定係反晒光咁樣噶啦。咁其實佢嗰個應用範圍咧，都係會比較多嘅，因為佢光面咧係比較容易清潔啦，同埋佢睇落去咧會光猛啲嘅。咁其實好多客人咧都係中意將佢用喺廚房啊、廳房啊都會嘅，即係令到個空間感大啲嘅。咁佢嘅唔好處咧就係光面咧係冇咁防線嘅。咁如果佢做喺廁所一定唔得啦，因為佢做喺廁所咧會有鹼液，沖涼嘅時候有鹼液咧係好危險嘅。咁廳房咧咁都會有部分客人咧佢都會攞嚟用嘅，不過拖完地之後就要小心啲。呢一個咧就係瓦面，另一個面。咁瓦面咧踩落去個質感咧會防線翻少少，比起光面嘅時候。如果佢個瓦面咧佢係做得平滑嘅話咧，咁佢都係唔適合用喺廁所個地下嘅，因為佢都係如果有鹼液嘅時候會比較跣。咁另外一個面咧就係呢個半拋光。半拋光面咧，其實佢就介乎喺瓦面同埋光面之間嘅。咁佢係比起光面咧會比較防線少少，但係又唔會好似瓦面咁完全反光嘅。咁有燈照落去嘅時候咧，見到咧佢又會有多少少反光咧，就好似閃靈靈咁樣嘅，表面就會特別少少。咁最尾咧，我哋講下磨砂面啦。咁其實磨砂面咧，佢最主要嘅作用咧，
就一定係防線啦，因為其實防線係好緊要嘅，因為好多客人咧都會好注重呢個安全。咁尤其是咧浴室啦、餐廳出牌嘅時候咧，佢都會牽涉到呢個防線呢個問題嘅。瓷磚咧佢係有分呢個防滑等級嘅，咁佢有 R9至 R13啦。咁正常屋企入邊室內用嘅咧，其實 R9都已經好足夠啦。咁我而家摸緊呢件磚咧，其實佢就已經係去到 R10噶啦，所以佢做喺室內啊住家係完全冇問題，好足夠噶啦。不過如果你話去到餐廳出牌咧，可能佢仲未夠嘅。咁我而家咧手上揸住呢一件磚咧，就係 R11防滑指數嘅磚嚟嘅。其實住家咧真係好少用到呢個 R11嘅，應該話室內住家嘅室內係會比較少用到嘅，主要係用喺咩地方咧？可能戶外啦、花園啦，會日曬雨淋嘅地方啦，即係可能會有時會有啲青苔嘅地方啦，同埋餐廳出牌。咁餐廳出牌咧，可能廚房經常有油嘅地方咧，佢一定要去到 R11或者以上嘅防滑度噶啦。咁所以住家係會少啲客人會揀呢啲 R11嘅磚嘅。有咩情況咧？喺室內咧都會用到呢隻 R11嘅防滑磚咧，就係個客人咧寧願難清潔，佢都要着重呢個安全性，佢就會揀呢隻磚啦。因為呢款磚個面真係實在係比較凹凸同埋磨砂嘅，所以佢喺清潔方面個難度係會比較高啲。咁木紋磚咧，其實佢個面咧都算係瓦面嘅一種。不過咧木紋磚咧，因為佢多數木紋磚佢燒製嘅時候咧，因為佢想佢嘅象真度高啲咧，同埋立體啲咧，佢喺佢個花紋嗰度咧都會有輕微呢個凹凸嘅。所以其實木紋磚個防滑度咧會好過瓦面磚嘅。今日瓷磚嘅分類咧，大致上就係咁多啦。咁如果大家覺得有咩甩漏咧，可以幫我補充一下。咁下一期咧，我會同大家傾傾咧點樣揀一款咧啱自己用嘅瓷磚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，可以 follow 我哋。